似翻部真正嘅英雄電影啊！過咗喎！呢個就係漢堡包導演嘅安排嚟嘅。我係由波古魯星嚟噶，我叫阿倫。我哋嘅星球俾班宇宙海盜搶走咗，真正嘅電影，為咗拯救我哋嘅星球，求下你哋幫下我啦！你放心交俾我哋啦。為咗守護宇宙嘅和平，唔會放過任何一個壞蛋。佢哋唔係啊，唔係拍緊戲啊，係真嘅壞人嚟噶。永滅啊！波古魯星，發射前仲有10秒。唔係啊，我哋根本唔係真正嘅英雄嚟噶。 5秒，我哋幾個4，一定可以成為真正嘅英雄。